手下留情，關鍵字翻叮一族。我下記咁樣講咧，我先敢問噶，因為咧近期就網上又好啦，五姑娘又好啦，熱熱鬧鬧啦，咁啊有啲嘢就燒咗去你嗰笪嗰度啦，即係包括咗一啲即係同啲演員又恰佢啊，即係諸如此類啦。咁啊，你有咩想講啊？呢件事咧，其實翻叮一族都起碼都10幾20年㗎啦，呢出戲係有我啦，有阿 Ben 小紅啦，有伍詠薇啦，有唐詩詠啦，阿 Manna 姐嗰啲都有嘅，仲有邊個？敖嘉年啊，都一大堆人嘅，但係即係我對呢個戲嘅印象都唔係好深。就當然仲有楊思琦啦，同埋仲有邊個啊？陳建鋒啦，阿張天娥啦，呢啲熱手人物嚟喎，近期。冇錯，我都有睇到佢哋提翻啲五姑娘提翻呢件事。咁你喺現場嘅當時？我當然喺現場啦。嗰個戲其實都係以我為主嘅，係講個茶餐廳，我茶餐廳嘅老闆，咁啊手下有啲伙計，咁有啲愛情線就楊思琦啊同阿陳建鋒啊，許紹雄就同我嗰輩就後來就追咗張天娥啊咁樣嘅，我依稀記得嘅。其實個戲我真係唔係記得先，但係佢講到嗰場戲咧，我記得好清楚嘅。佢哋而家大字標題就話欺凌啊！嗱，我當時喺現場就我記得個情形就係咁，嗰一場戲咧已經拍到好夜㗎啦。係好多人一個大場面啊，好多人嘅，就係講頭先嗰啲人都基本喺度，然後就雙天鵝泛濫嘅，咁啊，另外你哋話嗰個另一個演員，大家都唔開名，我都唔知點解唔開名，淨係個個都話係㗎啦，就姓陳嘅，咁佢兩個就係針對楊思琦嘅，咁楊思琦就爆喊嘅，就衝咗出去化妝間，當時全場冇人出聲，嗱我真係要澄清，佢都有人話聽到，只係得我一個人出聲啫。我就喺度講，我話：喂，大家俾面，大家唔好咁多拗撬，去拍咗呢場戲先，因為呢場大戲，今日呢場戲拍唔晒，大家都冇得收工。我係講咗，楊思琦已經衝咗出去，我唔係對楊思琦講，我唔係鬧楊思琦，咁我同邊個講啊？梗係對當事人講嘅啫，唔通我對空氣講啊？你可以問當時嘅導演㗎，導演都唔敢落嚟。我講完呢句説話，大家都唔敢出聲，我就衝咗去化妝間，就同楊思琦講：喂！無論由得拍埋呢場先啦，唔係咩？我又輕輕安撫佢一句啫。我又打咗俾監製。咁後來點樣解決我都唔知啦，就係有拍埋啦，我都唔係好清楚啦。咁跟住就去到今時今日先至俾人炒翻出嚟啦。咁咪俾人炒翻出嚟，仲話到係我有份，指名道姓我有份咧，欺凌。咁我覺得如果咁樣唔跟事實去講嘢，我覺得係我只係見到兩個人講嘢啫。陳曼娜又冇講，敖嘉年又冇講，唐詩詠又冇講。但係後來佢哋點講我唔知，我離開咗我就唔知。咁我當時嘅場面咧就睇到嘅情形係咁。後來我出去問，喂，點解我都仲蒙查查唔知道佢哋？因為我同佢哋對手戲唔係好多。點解會搞到今日咁嘅？佢哋有人話俾我聽，唔係今日㗎啦，好耐㗎啦，佢哋拗撬咗。咁我先至覺得，咦？冰凍三尺非一日之寒，咁一定啊！原來佢哋前文係點，我一啲都唔知，我只喺度嗰日爆出嚟，我先知。咁喺嗰日咧，楊思琦喊嘅，咁呢個係屬於乜嘢？我唔知啦，係咪欺凌啊？我唔知啦。但係如果你鑑生話我有份，嗰個係咪欺凌咧？唔使驚，阿 Manna 姐幫你澄清咗，話唔係下雨嘅。咁但係都跟住佢仲今日又話 Manna 姐有份，又話唐詩詠有，咁呢啲係咪欺凌咧？咁呢啲就係冇根據事實去想嘩眾取寵，用啲極端嘅方法去爭取多啲人聽佢啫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唔健康嘅。咁我仲笑住同啲人講：哇！今日搞到咁樣喊，一陣仲有啲愛情嘅親密戲。點拍呢？佢哋演技真係一定。你有冇試過啊？我又好少，我好少同人拗到咁樣嘅。我就算係對方唔好，我都會同佢溝通。喂，咁大家點啊？點都要拍埋落去㗎。手下留情，關鍵字接吻戲。冇有人近排撩緊你喎，話你又咩接吻又新呢個我唔敢問啦，未新喎。嗱，我見到咁熟。嗱呢件事，因為都係即係而家多年前嘅事啦，燒咗落嚟啦，就講話你當年拍你好少拍接吻戲㗎嘛？
幾次啦。幾次咋？係啊，咁慘啊！因為我做親嗰啲都唔係，我都拍過一次喎，都唔係白馬王子嚟嘅。我一係做中下層嗰啲小人物，一係咧就做個好老豆，或者做大俠啊大俠。係咁有邊有乜幾多機會拍接吻戲啊？係嘛？係咁啊！嗰個接吻戲而家又俾人撩緊出嚟，又逐格 cap 出嚟話你呢樣。咁我都好想叫攞翻嗰條片俾我逐格出嚟，睇我點樣去佔。嗱，我首先咁講先，我咁多年咧，第一我都唔中意欺凌，從來都冇欺凌人。咁我亦都唔係好多俾人欺凌嘅呢個事實。咁我亦都從來唔會話因為藉住自己係一個老前輩，或者係一個主角，又或者係一個乜嘢人，想趁住呢樣去佔邊個人嘅皮耳。幾廿年都冇俾人講過呢啲嘢。咁佢提出嗰呢件事咧，話我拍接吻戲佔晒伸晒脷，咁仲要講得好咩？哎呦咁啊，要正咯，可以佔人皮耳啦，真係咁。嗱，我首先講做一個演員先啦。第二樣我冇資格講，我可以講話俾你聽。你要做好一個演員，第一件事係咩啊？你要投入個角色啊嘛。你要了解個角色，點解佢呢場係需要咁？點解佢做乜？如果你唔係投入個角色，你係做自己啊？你定係做個演角色啊？你做個角色，咁你都我講到要接吻，你一定係到咗邊個位係必須要接吻，你先編劇先會寫㗎，監製先會做。咁呢場戲我問過個導演應該點拍，因為我都唔係好老經驗拍呢啲嘅。佢話你要放膽去做，如果唔係就唔似㗎啦，假㗎啦。我問過我個對手，喂點啊呢度？佢係同我好朋友嘅，之前好朋友，之後都係好朋友。佢話喂。我都唔驚啊！你驚咩啊？你放膽去做啦！佢同我咁講。可以講下咧，即係高妙思前輩係啦。係，但係佢都過咗身啦，所以我都唔想再去一個好朋友過咗身再講啦。咁所以嗰場戲你就咁啊，跟住嗰場戲做，你話裏邊係點樣？我唔知。到咗導演 cut，你話你逐格睇我有新嚟，或者係點？我只係做角色啫。如果你一個演員，接咗個角色去做嗰場戲，係用自己嘅身份諗住點樣我要佔對方皮耳啊！咁你點會做得好啊？你冇可能會有人話你嗰場戲做得好，你都諗住佔人皮耳啊！所以我發誓講，從來冇做呢啲嘢嘅。而家你咁樣屈我，又唔係欺凌咧？咁事後你對手有冇表示？我哋一齊仲去到星馬登台一齊食榴蓮添，一齊去食飯添。我哋嗰陣時係拍書劍，後來佢啊同阿伍衛國嗰隊噶嘛，我咧就同黃淑儀嗰隊噶嘛，我哋仲去登台。咁啊佢哋一檔，我哋一檔。咁多年嚟，仲有如果有呢件事，唔可能吸幾廿年都冇人講㗎。亦都冇可能做咁耐朋友啦。冇做好亦都冇可能，同埋你有咁嘅諗法，你都會有得一次，你會有第二次、第三次。所以提出嚟呢啲人咧，佢哋一世唔會做到個好嘅演員，亦都唔會做到導演。你點會去諗住去佔人皮而去拍嗰場戲咧？呢個就係我解釋啦。我覺得係大家觀眾嘅評論，清者自清。到呢件事，我唔想再將我死咗個好朋友攞出嚟講啦，就到呢度結當一個段落。好啊，希望大家都手下留情啊嚇。